係啦，佢唔俾我減6%俾你嘛，係咪？咁都仲要減到9折，你仲搞回水係複雜啦，係咪？我帶你贏好過啦9折，講真啦，我係好憎講折扣嘅。你知唔知個價值喺邊啊？你知唔知呢度幾多錢啊？呢度幾千蚊。如果你認真啲炒一招都喺度啦。咁譬如點啊？如果炒一招喺度嘅，炒2招咧，10招咧，我送多10招俾你唔好？係啦，我而家決定點樣咧？正常 join 炒房得12個月會籍嘅啫。今日新 join 因為唔好意思，俾唔到6% discount 俾你，我唯有送多8% 俾你咯。係啦，6變8係咪正咗啊？13個月會籍搞掂，我送俾你嘅。係啦，係咪咁樣似樣啲啊？係啦，咁你 Patreon 原來會轉嘅，咁得啦。下一季我哋就加價啦，搞掂。咁你啊，最以後 lock in 你之前嘅所有炒房嘅人就最着數啦。咁啊點咧？第一個市會變嘅，個市變係咪我都要 adjust 啊？但係你跟我次次有得送，我送多啲。邊個早啲又送多啲。咁但係 sorry，呢個係意料之外。咁但係其實都係意料之內嘅。即係咩意思咧？個市同埋佢成日都變嗰啲嘅。佢再唔好，我轉埋佢添啊。咁但係今天即係佢個系統暫時好用嘅話咧，明唔明？就係咩意思咧？咁嗱，但係要注意啦。我哋正常咧，其實你都係得幾日 discount 嘅啫。因為今日84，本來聽日85、86，其實整下咧變翻90嘅啫。係啦。咁所以嗱，呢個我話。本來1年會籍，而家淨係送多一個月俾你嘅 discount，維持到幾時咧？維持到今晚嘅啫，係啦，即係你要 join，你都係今晚 join 嘅啦。你話你原來上唔到網，搞唔掂嘅，你要聽日先 join 到。你想 hold 住 discount，你揾 Chrissy 啊。我總之今晚我當 cut 㗎啦。因為點解咧？我而家講炒房啊，係交易指示啊，係你買到賣唔到係以唔係千係萬10萬做單位啊。你明嗰個大分別啊？係啦，咁所以就這樣解決了。咁啊，剩低嘅即係再 follow 翻嗰啲點樣運作嘅咧，交俾 Chrissy。唔好意思啊，打擾咗大家嘅時間，但係我哋將會不斷經歷個市場嘅串擾嘅，唔反對係咪？總之有問題一齊解決，6% 變8% 嘅 discount，OK 嘛？好 OK，俾啲掌聲好嘛？就這樣啦。好，咁啊 Chrissy 交俾你繼續搞啦。咁啊轉頭講埋啲利是股嗰啲。非常之抱歉啊！呢個因為 Patreon 個系統咧都不斷更新，咁咧佢係美國公司，我哋都聯絡唔到嗰邊去即刻去更改下，咁所以咧咁啊個 discount 咧就10%，但唔緊要，我哋咧送多1個月俾大家，咁呢個價值咧遠遠多過呢個 discount 啊！如果大家即係跟住 JK Sir 嘅話咧，多1個月咧係非常之有價值嘅。咁啊，大家可以咧喺個 app 嗰度再試一試 refresh 啦，咁你應該會見到有10% discount for annual 嘅咁呢個 promotion 咧亦都係真係 for 今晚嘅啫，今晚嘅 offer 嚟嘅啫。咁之後咧，我哋都冇呢個 discount 嘅因為咧佢個系統咧係會有限時，即係我哋 set 咗嗰個 discount 咧係有個時間性嘅咁之後咧就未必有翻呢個 discount 㗎啦。咁所以咧大家要把握機會因為係今次先有13個月嘅咋平時咧都係1年就完㗎啦。咁我哋咧會再俾多10次1個月咧每個星期有2次喎，即係其實 total 多咗8次at least 係8次跟住 JK Sir 炒嘅機會。咁仲要咧嗰個月都有課堂㗎嘛，係咪？咁啊亦都會有4平8穩嘅課程啦，亦都有美期嘅課程啦。咁所以咧見 JK Sir 嘅機會咧係講緊10幾20次嘅咁啊真係好多機會可以係問問題。我哋喺炒房嗰度咧，你有任何嘅投資嘅問題啦，即時你個倉位係點樣啦，可以打問題出嚟咧，去問阿 Sir 嘅即刻去俾意見你，即刻咧有個即時嘅回答嘅咁所以係非常之有價值嘅咁大家可以喺個手機 app 嗰度啦，去即刻 upgrade 嘅。咁我哋後邊都有 Anson 師兄咧，會幫大家手嘅。如果唔識得點樣撳嘅話，咁都提一提咧。如果你嗰個信用卡你個 credit limit 咧係唔夠嘅話咧，你可能需要將個錢咧去轉咗落去信用卡先，咁先至咧再喺 Patreon 嗰度過數。如果唔係咧，信用卡嗰邊咧亦都會decline 你嗰個 payment 嘅即係唔夠 credit limit 嘅話，咁大家要即係去做多少少 check 翻下你個銀行嗰度係過數 O 唔 OK 成唔成功啦咁
我哋都會再翻去對翻嗰個金額係冇出錯嘅。咁另外，如果你有一啲會費係未用嘅話咧，係仲可以扣減嘅喎。所以咧，每一個同學嗰個費用咧都未必一樣嘅。如果你本身有啲特級嘅會籍係未用完嘅話咧，佢會自動幫你扣翻嘅。咁變咗你係補差價，補差價就可以升級㗎啦。全部都係系統咧自動會幫你計算需要補幾多錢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啦留意翻嗰個金額。會有啲未用嘅會籍咧，都會幫你自動扣嘅。咁只限年費年費升級先至會可以扣到嘅。月費就唔得嘅。咁有問題都係可以拎出嚟問我哋啦。咁一陣間咧，阿 JK Sir 都會再出嚟講埋下星期嗰個後市係點樣嘅。咁所以咧都可以稍等一陣我哋咧去處理一下同學仔嘅問題。咁之後咧，阿 Sir 會再出翻嚟咧去解答大家下星期個市升定跌啊即係最緊要都係星期一開市啊嘛，係咪先？咁大家可以稍等一陣間有問題可以拎埋個電話出嚟問嘅，有問題可以拎埋電話出嚟問一問下，即係點樣去 upgrade 遇到啲 technical 嘅問題咧，都可以喺後邊揾我哋啲師兄去幫手嘅。好，再提醒一下咧，咁 Patreon 嗰度咧一定係改嗰個會籍你要喺修改會籍嗰度去加入做頂級咁另外咧，佢有一個叫做禮物嘅，咁嗰個就唔啱嘅即係唔係買禮物送俾人我哋係喺自己個我的會籍入邊，我的會籍嗰度去修改個會籍由你現有嗰個級別然後升級去頂級。咁就喺嗰度去修改咁如果咧買錯咗禮物嘅話咧，要另外去退款嘅因為嗰個係送俾人嘅除非你想買個頂級送俾你朋友咁樣咁所以咧小心啲唔好撳錯禮物咁留意翻喺我的會籍嗰度修改。仲有咧，如果你係用 Apple 嘅朋友仔咧，都留意因為咧Apple 嗰度咧喺 Patreon 會有收費嘅。如果你 Apple 個 App 入邊你即係用 iPhone 啦，你 Patreon 嗰個 In App 咧，佢會有上架費嗰啲咧，喺 Patreon 嗰度會有額外嘅收費嘅。咁所以咧，你最好用翻網頁版咧去升級啦去網頁版嗰度升級。咁唔好咧去用 Apple 嗰個 install 即係 In App 嗰個 function 去升級 Patreon。咁其他級別都係嘅，都有可能有時會有呢個收費，留意翻咁我哋直接喺 website 度登入咁就唔需要俾 Apple 嗰個收費㗎啦。咁呢個都要留意翻所以對一對個金額啱唔啱先咁有問題咧，都係最好 WhatsApp 我哋先最好咧你可以 cap 個圖 WhatsApp 咧，我或者 Anson 師兄問一問咁搞掂晒啦，俾咗錢啦 cap 翻個圖 WhatsApp 俾我哋，咁我哋對一對咧，後台嗰度啱咧，咁樣再去幫大家去加入炒房
嗱，咁都提多句咧，加入咗我哋炒房嘅朋友仔咧，喺下星期六嘅下晝咧，我哋有個迎新嘅線上聚會嘅。咁到時會講解咧成個加入嗰個流程啦、交易記錄啦，到底每一招咧炒房有啲乜嘢要留意啦，有咩要準備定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正式去加入炒房嘅。咁啊，可以咧預留翻個時間係下星期六嘅下晝，下星期六嘅下晝。咁全部線上嘅，我哋炒房嘅活動咧，全部都係線上進行嘅。所以如果你係喺海外啊，或者你需要公幹啊，唔喺香港啊，移咗民啊，都可以參加嘅。我哋全部都有線上嘅，全部都係線上進行嘅嚇。咁啊，朝頭早啊都係 Zoom 啦、Telegram 群組啦。咁無論你身處咩地方咧，都可以跟住我哋炒嘅。係因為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俾大家實現自己嘅夢想。你可以咧識得炒嘢咧，去到邊度都好啦。你唔需要擔心錢嘅問題，你可以做你自己中意嘅嘢。咁所以我哋個地域咧係冇限制嘅嚇。咁亦都係冇現場嘅嚇，冇現場嘅嚇。咁你可以全部線上參與我哋嘅活動就可以啦。咁預留翻下星期六我哋有師兄咧會講解翻成個流程嘅，係有問題？冇㗎，全線上嘅，係啊。哦，嗱嗰個係 JK 級嚟嘅，嗰個係課程入邊嘅活動。咁如果你係我哋學生就會有㗎啦，嗰個。學生係啦。係啦，冇錯啦 ，Patreon 全線上係啦 ，JK 上學生。JK 級嗰個要可能問我哋其他同事，係啊，其實係啦 ，JK 級就係1年嘅課程嚟嘅，係啦，就線上有啲片啦，就睇片同埋每個月跟佢學嘢上堂嗰啲資金盤路啊，係啦，12個月課堂嚟嘅，係啦，冇錯。佢意思係 JK 級加埋炒房價值超過20萬，係啦。嘅話 JK 級即係佢嘅學生啦。冇錯。有 live 炒係啦，1個月1次啫。係啦，1個月1次嘅啫。嗰個都要8-9萬，係啊，都要8-9萬嘅，都係咁上下，係啊，都係咁上下嘅，係啊。實質價錢我哋可以後面同事啦，係因為2樣產品嚟嘅。嗱，咁有同學問開 JK 級啦，我都講解少少啦。咁 JK 級咧係一個1年嘅課程嚟嘅。咁其實價錢咧同炒房係相若。咁如果你係新手，我想學下嘢先。我未搞得掂，我未入市嚇，連個工具、連期指期權都未識嘅，可能想由淺入深學咗嘢先嘅，你可以加入我哋嘅課程，成為學生先，慢慢咧去學咗一啲基礎嘅知識先嘅。咁亦都好多學生咧，我哋都係由一個白紙學咗嘢，跟住先慢慢加入炒房嘅。咁呢個都可以嘅嚇。咁如果你有興趣做我哋學生啦，咁後邊我哋有客服同事喺度，都可以咧俾多啲資訊大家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炒緊㗎啦，我有少少經驗嘅，我已經識期指，我亦都有一啲期權嘅經驗，因為有同學可能喺其他地方啦，或者 online 啦，而家好多免費嘅網上教學啦，都會教一啲投資嘅知識啦。咁我都有啲基礎，我都識一啲知識㗎啦。即係一啲技術嘅圖表啊，一啲分析啊 ，RSI 啊，一啲簡單嘅技術指標，你都聽過㗎啦。咁你已經係炒緊添嘅話，我強烈建議咧，你就可以加入炒房啦。因為咧，你有個方向咧，你只要加埋一個適合嘅工具咧，其實已經可以贏大錢啊！我識得有個同學仔咧，佢本身係炒牛熊證嘅，冇問題㗎，牛熊證都可以揸可以沽㗎嘛。你本身玩開乜嘢工具都好，你只要知道個方向，你知道個大市嘅走勢，其實可以刀仔鋸大樹都可以贏大錢嘅。我哋冇限工具嘅，喺炒房你用 MT4 又得，你炒一張細期又得，我哋有同學炒大期啊，有啲用窩輪牛熊證都得嘅，係啦。金都有嘅，係啦，不過少啲講金，我主要睇指數嘅，我哋炒房就即係講個大市上落啊，恒生指數，咁所以咧就冇限嘅呢啲，你自己用開咩工具都可以喺炒房用翻嘅，
係啦，咁所以就睇你自己個人經驗啦。到底係想學下嘢先啦，去上堂下做學生，了解咗啲基礎嘅知識先，定還是啦？我已經 ready 㗎啦，我其實日日都炒緊，我日日都睇緊市㗎啦。不過我輸錢啫嘛，因為我睇錯方向啊。咁咧你就應該要入嚟炒房觀摩一下啦。因為咧你真係跟住指示做就 OK 㗎啦，即係唔需要話好深嘅知識。係啊，唔需要嘅，即係你識高估低揸 set 嗰啲價位出入市就 OK 㗎啦。咁我都係咁樣跟住阿 Sir 做嘅，即係每日好輕鬆都係幾千蚊咁樣，即係慢慢炒大期咧，每日就幾萬蚊嚇。即係講真，我哋啲同學真係個月去買包包咁樣咁都係我目標之一啦咁其實即係湊下小朋友啊，行下街 shopping 啊咁樣，即係好寫意嘅而家嘅生活就已經。其實識得投資咧個錢咧，你會覺得哇原來可以咁容易賺㗎，即係真係唔使返工㗎喎咁咧呢個就係大家想追求啲乜嘢嘅人生啦咁所以想辭職又好，想退休有個好啲嘅保障生活可以繼續有嚿錢，知道點樣去買股票啊、收租啊，全部咧都可以跟我哋去學嘅。咁你可以去做學生先啦，或者一路炒一路學都得嘅，視乎自己嗰個 style 係點。我哋有啲同學仔咧就中意一路跟住一路學，因為咧睇住阿 Sir 咧特別有動力嘅，佢嘅正能量啦，佢嘅感染力啦，可以令到我哋咧一路跟住去 keep 住去學習嗰個上進心啊！睇翻自己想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啦，又可以收啲免費嘅資訊啦，每日睇住我哋嘅分析啊、判市啦，又可以又做學生又得跟住炒房又得咁視乎你嘅步伐去到邊一度，咁我哋咧都有唔同嘅方案啦，可以幫到大家嘅。今日咧就應該差不多，我就叫埋阿 Sir 咧出嚟咧，同大家講埋咧下星期嗰個後市分析下。好多謝大家耐心嘅等候啊！咁我哋咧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啦。咁JK Sir 咧會講埋後市嘅分析喎。咁大家想唔想知下星期個走勢啊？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邀請 JK Sir 出場。好，last 一 part。咁先喺度歡迎咧，陸續見到好多人喺度不斷都網上喺度即係加入緊炒房嗰啲咧。咁留意住我哋嘅見面時間，因為咧我講埋咩咧？其實本身 Peter 啱啱先大家知啦，即係我哋一 one time offer 因為佢最多俾我俾9折，我佢唔俾我減6%，我送8%，我人生最中意做呢啲嘢㗎啦。咁記住呢2日之內報名啊！咁就點解咧？因為其實 Chrissy 係咪下個星期6就係第一次晏晝講咗㗎啦？就我哋第一次見面，即係炒房成個 briefing 咧嗰陣時開始，同埋咧正常咧炒房嘅會籍咧以新嘅呢個月加入咧，正常就4月開始計我哋咁樣嘅。但係3月咧，其實我期望你 last 個禮拜嚟到就嚟㗎啦。知唔知點解啊？你冇睇日子咧？你知唔知4月第一個禮拜星期1夜放假㗎？係啦，我哋係逢星期1夜朝頭早，同埋隔個禮拜5嘅晚上炒。咁冇理由我哋一開局第一個禮拜就假期都唔望啊嘛。所以咧，我又特別又送多個禮拜啦。總之3月尾都俾你嚟 ，OK 係咪啊？即係總之邊個埋嚟，我其實想快啲帶住你開始。咁亦都咩咧？嗱，到期時好多重要嘅東西歡迎問。
你平時擅長啲乜嘢，我哋可以慢慢傾嗰啲，但係都係嗰句啊，我話買少買啊，唔係入嚟做鬼啊，係啦，唔好亂嚟，你就會感受到咩咧？一個專業交易其實到時咧，比而家個氣氛反而輕鬆啲嘅。而家講嘢就一輪嘴，到時交易係可以好慢，可以好肯定。好，咁啊喺炒房再見嗰個，咁啊今日講埋咩咧？就下個禮拜嘅走勢，咁點都要講埋先啦，後市嘅走勢。好啦，咁啊就即月嘅部署，其實今個月都行咗一半嘅啦，係咪？好，咁啊即係話咧，其實仲有半個月咧，即係其實嚟緊呢2-3個禮拜係點咧？其實下個星期就美股嘅4無日結算先嘅。本質上咧，其實過咗美股結算，香港啊、歐洲啊，或者其實亞洲譬如日本、韓國嗰啲市場咧，先至月尾會轉倉嗰啲咁嘅。其實全世界都係睇美國頭，呢個好正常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原則上咧，4月第一段趨勢一定要等埋香港點啊？3月季度轉倉完晒先知嘅。所以我哋今日如果要睇短期嘅話咧，要睇即係睇而家到3月尾嘅啫。而我傾向相信咩咧？今日有2樣嘢想大家講咗先嘅。其實3月咧，如果你要我去到2揀1嘅話咧，我覺得其實係做咗底嘅啦。3月，我俾佢踩多一次嘅底，都應該係以唔穿245、246為基礎嘅，係啦。咁如果唔穿，就唯有點啊？向上睇嘅咯喎，即係月尾啊。咁向上上到邊咧？其實以而家到3月尾，按現在最 update 嘅部署咧，我又睇唔到佢要升穿26,500嗰啲位嘅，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以暫時短期格局嘅話咧，你問我咧，下個禮拜啊，就算你跟住我炒咧，可能都係呢啲範圍裏邊短炒嘅啫，係啦。即係股票，你話急住買又冇乜好急，但係落到呢啲位買又未必錯嘅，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你245、250買到，其實都唔係錯嘅喎，長遠。所以如果你25,000樓下嗰注啦，即係你講緊話就話245啫，有時你246、245買又真係唔係爭好遠嘅，但係你唔好270同246嗰注做咗3000點買咁樣啦。係啦，但係嗰啲位置個股去到買，我都係照買嘅。買咗就唔會再買啦，明唔明啊？就當留多1/3嘅彈藥就係咩咧？就係即係1/3嘅意思，就係你呢一季想買嘅嗰1/3啦，唔係成副身家有啲買咗㗎啦嘛，係咪先？就即係下一季仲有可能低啲，但係其實下一季你問我都係以即係頭先講咗啦，當佢225就一定唔穿，230都好盡，所以其實拉死一注240、235都差唔多㗎啦。如果頭2注賺得快多啲嘅，咪早啲買埋嗰注，咪坐定定咁樣咯。短炒贏到先至再加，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咧，牛二就好似要俾個注碼咧係按比例操作嘅。咁而即係話咩咧？下個禮拜咧，如果你咁樣諗嘅話咧，其實個框架咪好似當最盡245啊，最多都係265啊。咁所以其實25咧都係啲唔淡個位嘅啫。你25開始買就要短嘅。短嘅咩意思咧？譬如好似啱啱星期5個框架，你發覺佢25、25、3、4、250都係打一彈上257先嘅夜期係咪啊？你發覺講睇真啲啊！最近就算咁挫咧，短嘅框架我哋都幾有信心嘅，都仲係啦。咁而下個禮拜由於美股轉倉，資金會點啊？其實大動作嘅仲係咁短炒照 update，但我覺得除非真係突變，如果唔係嘅話咧，有啲咩下個禮拜突然間跌落嚟都係買嘅。咁但係唯有就點咧？即係唯有就係要分多幾注。有啲咩事呢度搏反彈嘅話咧，其實啱啱星期5晚、琴晚啫嘛，先同佢哋講緊啊。即係我講埋我琴晚講咩啦，好唔好？係啦，下個禮拜一咁佢朝頭早咧跟住我炒噶啦。我諗我哋 likely 咧呢注就算要搏反彈咧，分2注買都係254、252咁上下嘅啫。即係我哋唔係好想，即係上個禮拜呢啲禮拜尾你見到我哋253、25都係照買噶嘛。但係如果彈上去食咗再落嚟嘅話咧，寧願低啲先買。係啦，呢個就係暫時週末前嘅話咧，對未來1個禮拜嘅預期，即係話落嚟應該都係買到嘅。咁你當你254、252買到，咁咪即係253平均成本係咪？咁你諗下落去250都800點嘅喎，係咪即係落去245啊都800點嘅喎，250就300點啫。我覺得到時有咩唔對路咧？如果星期1、2你見到變盤，聽到我轉嘅話咧，可能到時落到去低過250，馬上想我走咗先嘅，咁都係300點風險啫，係咪？但係望上去咧，我諗月尾結算應該都係當佢試多次260或更高合理啲嘅。咁呢個就下個禮拜短期嘅 update。咁但係下個禮拜你發覺好快就倍數日啊、轉倉嗰啲咧，其實最緊要下一段趨勢係幾時啊？一定係季結之後，係啦。即係如果你話3月尾原來臨尾係壓低結算，係咪就壞咧？我覺得都未必嘅，係啦。即係3月我諗個波動性雖然大，我暫時睇我當佢高低3月都做咗㗎啦，係啦。係咪即係都係困喺中間咁樣樣啊？係啦。但係要注意咩咧？今年開始其實就啟動咗一啲新嘅單邊動力嘅。係啦，到期時4月第1個禮拜，隨時一嘢又挫1000、2000點嘅話咧，咁啊總之聽住我哋 update 啦。咁而中短線講完之後啦，咁啊利是股都講幾隻啊。我最後翻去咧諗清楚就係咩咧？就係我都想揀多1、2隻
係大碼啲嘅股票，我覺得嘅意思大啲嘅，係啦，因為太細嘅股票你問我咧，我都係唔中意同太多人分享，因為喂即係佢嗰個流通性係有限啊嘛。即係你譬如啲10億以下嘅股票，其實講真係我1萬人睇，我唔知幾多人可以買到，1000我都驚 handle 唔到嘅。但係我哋有時圍內啊，即係幾廿人講開，有時就會細價股，我哋都會買嘅。但係如果你話大隻嘅嘢，又要平又要穩，最近有啲咩諗到咧？咁嗱，第一隻講一隻咩先咧？悶啲嘅先。如果以前講開，而家我覺得都仲係可以完全跟住即係個策略買嘅話咧，我覺得景福都仲係我頭先講咁多隻裏邊咧，我比較中意嘅，亦都係注碼比較多嘅。嗱，咪好老實啊！即係阜豐有冇？我仲有係啦，付咗成本啦。景福有冇？我仲有付成本未？景福我係未付成本嘅，咁代表咩啊？我係冇食過糊咯，唔明個分別啦。咁如果我負責任同大家分享，即係炒房都係大家同一條船係咪啊？其實最好就係我買緊你買緊，大家 share 同一個 result，我最有信心㗎啦，係咪？即係我唔買你買，如果你贏到，我恭喜你。咁大佬，喂係咪？大家最好就係將一齊傾好邊啲最正，一齊做，咪咁啊最團結啦。即係亦都係大家咩咧？係好似有啲群策群力嘅諗法啦嘛。即係大家係集思廣益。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以我呢個立場啊，係咪代表就係景福就係一隻我持倉都唔少，亦都走得好冇乜走過？咁咪即係而家你買同我其實個 position 係一樣咁樣啊？有啲我買完之後，我覺得着得升，但我走緊，我冇理由叫你入啊嘛？係咪咁樣先至最即係均真咁樣啊？咁所以如果你話第一隻利是股而係可能係舊嘅，仲有冇得買？買得啱唔啱咧？呢隻 OK 嘅，就咩意思咧？都係嗰句，其實貼住5毫子買，我覺得仲係贏嘅。但係5毫子樓下係要加，係啦，3毫子樓下我覺得唔會見。咁即係你買到嘅都係4到5毫嘅啫，係咪？預呢個範圍啦。所以最好一齊祈禱捉佢跌。你一跌，我個帳面就會輸，我係冇感覺嘅。係啦，你唔買我都會掃翻上去㗎啦。咁所以景福呢隻我都幾有信心嘅。到時邊個股俾埋我，即係明嘅意思嘛？咁啊，呢個純粹信心之算啦。但係講真，呢隻買唔買到要睇緣分，即係佢唔肯跌就唔肯跌嘅啦。所以咧，你發覺股票係好得意嘅，跌係好事定壞事咧？即係你有冇諗過呢樣嘢？當你想買嘅時候，其實你真係想去跌嘅，佢又唔肯。咁所以即係兩睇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有時要撈平嘢啊，即係嗱呢隻穩陣嘅，我覺得。係啦，現價唔算貴，但係你唔係好平，又唔知佢肯平。咁有啲係平咗，但係一睇又正嘅咧，咁樣樣係啦。講過同未講嘅大碼，我今日都會講2隻嘅，各一隻係啦。咁第二隻咧，咁啊即係等大家少少有啲即係冇新鮮感先啦。即係一啲我幾乎未講過嘅一隻股票先啦。4條9啊，網易幾乎都冇聽我講過係嘛？冇人問過，冇人剩嗰啲，其實好得意啊！琴晚就犀利啦。有人炒房偷步問，咁唔緊要啦，我今日講，所以琴晚都講定㗎啦。